喂，伊文啊，上次同你去曼聯奧脫福球場好唔好玩先？梗係好玩啦！我可以去到奧脫福球場現場睇波。喂，不過咁喎，我發現你都係掛住佢哋英式早餐嗰啲啫。冇添啊，仲有絕對我哋呢啲曼聯 fans 啊，咁啊可以去奧脫福球場睇波，梗係一生難忘啦！梗係想再去多次㗎。咁啊，不如即刻再去啦！不過我又冇錢又冇假，點再去啊？喂，唔可以咁講嘅，嗱，遠有遠好，近亦有近好嘅。咁啊，去唔到曼聯嘅奧脫福球場，其實可以近近地去澳門嘅曼聯專門店咧，都一樣有唔同嘅體驗，一齊同你親身體驗下曼聯球迷精彩嘅夢想啦！好，一齊去睇下。歡迎各位進入曼聯世界，喺度你哋可以咧同一班曼聯球星咧作近距離嘅接觸，咁同時都可以咧親身體驗下啦，點樣先至能夠成為紅魔球星㗎？而家就跟住我嚟啦，一齊參與呢一條球員成長路啦！要加入曼聯嘅大家庭，首先咧就要認識曼聯嘅歷史啊！咁啊，乜嘢係歐聯奇蹟奪標、英超王朝、慕尼黑空難事件，大家咧都要了解清楚啦。不過咧，上完呢個歷史課，我啊帶大家咧去認識一下咧球隊嘅前輩啦，蘇斯克查啦、福比查爾頓啦、佐治貝斯、舒米高，大家咧都可以見到佢哋啦嘅足跡㗎。好啦，睇完曼聯嘅歷史，我哋已經正式成為曼聯嘅學徒。咁而家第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努力操練啊！咦，不過費事你個樣好惡喎，睇怕啲操練都唔容易應付啦。咦，呢一位咪新人伊文咯，睇下佢踢成點先啊！啲控球技術果然真係麻麻地雞手鴨腳咁樣啊！睇下佢踢成點啊，跟住嚇射門方面又點啦嚇？咦，個紅衫好似喺上邊喎，中間先啱，球都地波咁，碌晒埋去，射到冇雷公咁遠。冇辦法啦，真係唔合格，唯有試下第二樣啦。咁啊，守龍門又點咧？喂，都算做有板有眼啦，左撲右撲都幾敏捷㗎。咁啊，仲識得對住個鏡頭笑下添。咁啊，分數都相當唔錯啊！今場不如揾佢打正選門將啱晒啦。咦，呢度又見到咧，雲達沙、費查同埋斯朗嘅波衫，通通掛晒喺度咧，仲有簽名添噃。咦，睇下個球員嘅旅行袋，咦，原來有埋球員資料入邊可以睇到㗎。你第一次入到嚟咧，曼聯嘅一隊更衣室真係緊張啦。跟住又見到啲乜嘢咧？原來咧就係斯朗對綠色波杯啦，不如偷偷地咧著住佢嚟試下先啦。好啦，換衫時間啦，準備出場啦。只不過咧踏入球場之前咧，當然要聽下費 Sir 嘅戰術啦，聽清楚佢講啲咩先啦。好啦，咦，真係要出場咯噃！咁呢條咧就係啦，通往啊夢之劇院嘅通道啦。咦，睇下其他隊友咧都準備好晒啦，列晒隊喺度啦。加利仔咧係隊長，梗係要企喺前面嘅位置度啦。好啦，終於正式出場啦！咁仲要咧係曼聯對利物浦嘅大戰啊！奧脫福呢度嘅感覺真係好正啊！咁啊真係要慢慢跟後至得啦。喂，因為夠鐘走啦喎！嚇唔得啊！揀聖誕禮物啊，我未買。咦係喎，聖誕節我都買咗份好正嘅喎，睇下。有到聖誕，let's go！我